保險人就係一個合法嘅煩惱轉移師。客人將佢哋對人生嘅不安交俾我幫佢哋打包成一份份保單，然後佢哋就將呢啲保單轉化成每月嘅自動轉賬，包括我份糧。朝早睇下邊個客半夜 WhatsApp 過嚟，通常有兩種，一種係我頭先瞓下心口痛，我係咪應該加保？另一種係我睇新聞話有火山爆發，我份旅遊保包唔包？我嘅專業回答係：陳生，天災好多時都唔保，唔係為咗慳錢，而係為你好，俾你有個理由去避開天災。而你個心口痛應該係睇醫生先，加唔加保之後至算，唔好本末倒置。跟住我要參加一個好激勵人心嘅早會，經理會問：今日目標係咩？我內心把聲係：目標係俾人罰先就算，唔好俾人鬧。但把口要話目標係開到3張間，即係打300個電話，祈求有3個肯聽我講超過30秒。約咗個 Well， 佢第一句話：我好窮，冇錢買保險。我呢個時候就要展現我嘅哲學家同經濟學家嘅雙重身份。張小姐，就係因為我哋覺得自己窮，先咁要諗保險。李超人使唔使買保險？買唔買都得，因為佢有喜事上嚟，即刻用錢買起半間醫院，想點醫都得。我哋呢啲星斗市民，先要用好似粒豆咁細嘅錢去抵消有可能係天文數字嘅醫療費用。